石岐區龍湖香山頌啊，樣板房終於攞出嚟賣啦嚇！發展商最後一套139就係呢間樣板房啦。呢個戶型咧，我哋喺視頻都睇過好多噶啦。139方咧樣板房，佢北向咧都係帶咗一個露台㗎，其他嘅樓層咧係冇嘅嚇，只有2樓係有呢個露台嘅。亦都可以睇到啊，小區咧做緊綠化噶啦。今年年底咧就可以陸續收樓噶啦嚇，依家綠化同埋室外嘅裝修正喺如火如荼咁做緊。咁今日咧就跟住華子嘅鏡頭咧，將呢個樣板房睇完下。如果咧有興趣買樣板房嘅話，亦都係可以後台私信華子㗎。最後一間139噶啦，呢度就係入門口位置啦，有個玄關。咁我哋睇電梯位出嚟啦，亦都係即係原先係封窗噶嘛，佢恢復原狀驗收噶啦。咁電梯呢度出嚟門口嘅位置咧，就係俾我哋去用嘅。咁2樓咧，甚至乎你可能將呢個花園做通連體嘅話，都應該問題唔大嘅。咁我哋繼續睇樓啦。呢個樣板房咧就所見即所得噶啦，入邊啲家私家電全部都係包含喺價格入邊噶啦。咁首先從客廳右手邊呢個套房嚟睇起啦，2樓嘅區別咧，咁佢外邊呢個陽台咧，亦都係贈送嘅，樓上係冇咁長嘅陽台㗎，係個窗戶嚟嘅啫。呢個可以做一個長輩房去使用咧，亦都有套間嘅。咁139方咧，呢個戶型咧，佢係做咗開放式一個房間咧，一共就係依家3個房間嘅。咁如果需要4個房間咧，亦都可以將客廳呢個房間做翻個隔斷嘅。如果3個房間夠用嘅話，呢個戶型咧亦都係比較好嘅。咁我哋先睇睇陽台外邊嘅一個景觀啦。長陽台下，我哋啱先講到啦，樓上嘅陽台咧係到呢邊嘅啫。咁依家係多咗一個套房外邊嘅陽台咧，同埋北邊嗰個陽台咧。呢個戶型咧亦都係樓王位置啦，望翻我哋會所嘅。成個小區都做緊裝修同埋一個綠化，施工進度亦都非常之快㗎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細花園位置啦。咁139方嘅樣板房咧，個廚房咧，我哋嘅家父標準係冇呢個灶台啊嘛，但係樣板房係送埋俾你嘅。入邊就係廚房嗰個位置。咁包括入邊啲訂製櫃都係所見即所得噶啦。呢個房間咧，睇你需唔需要做翻隔斷做4房咯。咁依家就係3個房間嘅。咁呢度就係另外一個房間啦。所有嘅房間都係南向嚇。呢個即係所有房間嘅窗戶都係南向嘅。咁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套公圍啦，3段式乾濕分離嘅。咁最後欣賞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入嚟咧就係我哋嘅主衛啦，雙人位嘅洗手盆，浴缸啦，包括係淋浴區咧，全部4個功能區都係分開嘅嚇，亦都係衛生間嘅門咧係唔對房呢一邊嘅。咁呢個房咧亦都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嚇。我哋左手邊呢度咧係有個大嘅衣帽間。兩邊都有採光，都可以做通風嘅。咁呢邊右手邊就係休息區啦。呢個戶型咧轉角嘅一個採光啦，包括我哋依家嘅園林亦都係做緊嘅，就比原先你哋睇到嘅話係更加直接啦。紅色嗰邊就係我哋嘅小學位置啦，旗江實驗小學。咁呢個咧亦都係小樓王嚟㗎啦，139方咧就剩低最後呢間樣板房㗎啦。如果鍾意買樣板房嘅咧，係可以後台私信華子啊。想要了解更加多嘅樣板房細節及價格嘅咧，係可以後台啲華子嘅。